好，哇，靚仔晒啦！哎呀，食好飯啦 ，OK， 可以試機啦。咁今日同大家試嘅咧就係呢個攞幾嚟Cambridge Audio 嘅 CX-U HD， 表面上佢係一部 UHD 嘅 4K 藍光機，實際上佢係一部但有可能係問鼎1萬蚊內嘅 Digital Transport 嘅 Best Buy。Hello， 咁多位大家好，我係國人，歡迎嚟到 freeparksound.com。今日要同大家介紹嘅產品咧就係英國 Cambridge Audio 咧，都大家啲 fans 都等咗好耐㗎啦，就係呢個 CX-U HD 啊，咁啊已經上市咗一段時間㗎啦。咁係一部咩機？係一部 4K UHD 嘅光碟播放機嚇。但係要留意嘅一樣嘢就係咧，佢係冇解碼嘅，真係冇解碼。你睇下見唔見到啊？由後邊成部機揾勻都唔見到有呢個 RCA， 冇 Analog Out 嘅。呢個咧突出嚟呢嚿嘢咧，其實係呢個 WiFi 嘅傳送器嚟嘅喎，成部機係金屬㗎啦，咁所以咧就做到基本嘅唔錯嘅屏蔽。USB 3.0兩個 Port A 嘅，俾你用嚟播 hard disk 播 file。呢度係光纖同埋 RCA 數碼同軸嘅數碼輸出，兩個都係數碼輸出啊。咁啊有一個 HDMI 嘅 in 啦，咁跟住呢度有兩個 HDMI out， 咁啊同樣地啦，同一個靚機一樣咧，可以俾你聲畫分開行。最後就係Gigabit 嘅 Internet 線齊晒。前面啊冇咩好講噶啦，前面真係實在太簡單啦，嗰啲開關掣啊、Play Pause 啊、跳播啊咁樣，係咯。反而個底有嘢講喎，個底咧係咁樣嘅喎，記唔記得啊？個底咧其實咧係3隻腳嘅。近呢幾年 Cambridge Audio 嘅產品咧，都喺個機腳嗰度有個特色，就係咧呢啲咁嘅腳係正常腳啦，前面一定係一條過嘅腳嚟嘅。咁呢一條過腳咧就成本唔係好高，但係咧幾好聲嘅嚇。就咁擺嘅話都 OK 嘅，已經相當之唔錯。咁啊，遙控比較輕巧嘅遙控，輕身啲，不過撳掣有啲聲。咁但係問題不大嘅。咁同埋咧，仲有一樣嘢就係佢有燈嘅。基本上咧就黑暗中咧都好靚，好清楚睇到啲掣㗎啦，一定唔會撳錯㗎啦。咁啊，因為佢係冇解碼㗎嘛，咁其實 suppose 入邊應該係咪空溜溜嘅咧？入邊又係咁，就係呢部機咧，咪冇咗 Analog Port 咯。就本來咧呢一份供電咧，亦都係做咗一個Power Output 咧，就俾 DAC Analog Output 嗰份 port 嘅。咁而家呢一份即係佢完全係唔需要俾電 DAC port，咁所以呢度咧供電嗰度咧就慳咗少少。個 WiFi 啦，就將呢一個 WiFi 嘅 transmitter 咧就擺咗喺機外邊，咁就嚴格上咧就同呢個電源供應呢一度就分開咗嘅。DAC board 咧，因為嗰度講緊係7.1嘅 analog output， 所以咧佢入邊會用電用幾多嘅。咁而呢一份 power supply switching power supply 咧，要分佈俾transfer 啦、面板啦、同埋video 嗰部分啦，同埋 audio 嗰部分咧，其實佢都要負責咗好多部分嘅電源供應嘅。咁而家其中有一組咧，就唰一聲唔使要啦，就係佢份供電咧。其實個效能會高咗嘅，即係唔係個電壓少咗啦，係效能高咗啫嚇。第二樣嘢咧就係佢嘅 WiFi transmitter 去咗呢一個位。WiFi 咧係人都知㗎啦，高干擾性嘅，你能夠將佢拎開少少，特別係電源嗰度咧，你搞到份電靚咧，成部機就靚晒。設計上做啲改動咧，就會令到呢一部機嘅效能提高咗。而一個提高咗咧，就令到我哋聽到佢改善啦。咁啊，我哋入嚟望一望，其實有啲咩特別嘅要 set 咧？咁啊 ，video output 我哋睇睇呢個 picture adjust 嚇。要特別提一提咧，就係咧嗱，呢啲咁嘅機，呢啲咁嘅參數咧，其實你可以喺翻電視或者投影機上面校都得。咁但係呢一部機嘅 noise reduction 咧，都做得相當之唔錯嘅。如果你發覺你嘅電視機或者投影機做 NR 係唔好，又或者去到 4K 嘅情況之下咧，你會發覺你嘅電視機係冇得俾你校 NR 嘅話咧，喺呢度 hardware 你可以校嘅。咁當然啦，你問我咧其實咧佢嘅 NR 咧係3種。一格就已經好夠啦，千祈唔好貪心啊！如果唔係咧，就啲畫面啲 motion 會 blur 晒嘅，一 blur 咗咧就唔靚啦。呢個咧我綜合翻一啲即係玩家嘅
即係少少意見嚇，咁咧就係用呢個畫面出嚟咧最平衡啦。OK， 好咁嗱呢部機咧，因為佢只係得 digital output 嘅啫，咁所以其實都冇咩特別 audio 嘅嘢可以教嘅。咁可以教啲乜嘢咧？教呢度啦，呢個 SPDIF output，咁就係你個同軸同埋光纖嘅輸出究竟係乜嘢啦？咁呢個咧你見到咧係有 bitstream 有Dolby Digital 有 DTS， 都係放翻你如果個同軸係播 AVM 或者舊款嘅 AVM 或者係播啲3巴嘅話，都可以有呢個多聲道聽。咁但係如果你係播一個兩聲道嘅機嘅話咧，咁你就可以喺呢度教3種嘅兩聲道規格，分別咧就係48 kHz、96 kHz 同埋192 kHz 嘅。咁當然你個 source 唔係啦嚇，咁但係咧呢個係一個上限嚟嘅啫嚇，就唔係乜都轉上去㗎，上限嚟嘅啫。咁我哋就會揀到最高咧就係192 kHz，除非你個解碼唔支援啦，如果唔係嘅話就基本上 OK。AV 聲咧就係對嘴嘅啫。咁因為你聲畫唔同咗啦，咁有可能咧畫慢聲快啊，聲慢畫快啊，咁你可以喺度教翻你個同步嘅。最重要咧就係咧佢仲有快慢俾你揀啊。一般嚟講咧 AV 聲以前啲機咧全部都淨係俾你教畫面加快嘅啫，但係就冇得聲音加快嘅。咁但係而家呢度唔同啦，政府都係俾你教啊，爭好遠。咁firmware，咁呢個 firmware 咧就係 CXUHD CU460811版本係支援呢個杜比 Vision 嘅。好，呢個咧就係Cambridge Audio 嘅 CXUHD 嘅操作界面啦。佢個數碼輸出咧就相當之有質素啦。其實我就咁攞佢嚟聽普通聽個 CD 1644普通 CD 嘅 transport 啫。佢嘅聲音咧已經係即係第一啲嘢鬆嘅清楚嘅唔毛躁嘅，咁呢個都好緊要啦嚇。唔毛躁咧其中一個原因我相信因為佢姿態比較低啲，都算做到佢哋廠方講嘅 The British Sound 嚇英國嘅聲音，咁係好聽嘅。咁所以咧我都聽咗幾日嚇，咁攞佢嚟播唔同嘅 CD 啊咁樣嗰啲，知道佢係一個 universal player 嚟㗎啦。咁如果你播 SACD 嘅話得唔得咧？佢可以播到 SACD， 但係佢冇 analog out 㗎嘛，咁佢用咩出咧？佢用 HDMI 出。咁 HDMI 咧佢係可以出到 DSD 嘅。大家記住啊 ，HDMI 出 DSD 唔係新嘅嘢嚟㗎，10幾年前已經有㗎啦。咁當然啦，你個 AVM 多數用 AVM 啦，日系嘅 AVM 咧大部分都可以支援 HDMI 嘅 DSD。不特止，連呢個 multi-channel 嘅 DSD 一樣可以做得到。你入邊有功能，你見到呢個界面係有得轉呢個 SACD 可以轉 PCM 嘅。但係呢個 SACD 轉 PCM 咧，就只係局限於 HDMI 輸出嘅啫。佢個同軸咧係唔會出 PCM 嘅。咁所以咧，如果你播 SACD 又要播 SACD 層嘅話咧，咁個數碼同軸咧係永遠都唔會有聲。咁所以咧呢一點大家要留意啦。就係如果你想買呢一部機當係 CD transfer 冇問題，相當之唔錯。但係如果你諗住攞佢嚟播 SACD， 而你係一個傳統 two channel 嘅系統嘅話咧，咁呢部係技術上係做唔到，規格上係做唔到嘅。呢一點咧就一定要搞清楚啊！我而家用咗兩部 display 嚟到去睇個畫面啦，一部咧就係 Optoma 嘅 UHD 60，另外一個咧就係 LG 嘅電視55寸嘅 OLED， 畫面嘅層次感相當之唔錯，顏色亦都靚嘅。佢唔係做到非常之 sharp 得好誇張嗰種 sharp， 咁再加上其實今時今日我哋睇緊 4K 嘅，其實已經好 sharp 噶啦。咁所以佢出嚟嘅畫面咧就唔係話過分地 sharp 咧，反而咧真實啲嚇，真實啲。咁所以咧就我覺得呢一個係即係我比較中意呢一部機嘅地方嚇。因為其實咧好老實，大家都明㗎啦。如果我哋係做家庭影院嘅話咧，其實我哋淨係需要呢一部機嘅 HDMI 輸出嘅啫。咁我有兩個 HDMI 輸出啦。咁Analog Out 咧其實就冇乜需要嘅，因為我哋啲聲直接就落咗去 AVM 度㗎。即係起啦，你去到呢個指定嘅經銷商去買呢部 Cambridge Audio 嘅 CXUHD 嘅話咧，咁你係可以有碟送嘅，就係送呢個原因集地球嘅星空巨戰。即係呢隻 4K 嘅碟嗱，你買部機翻嚟咧，即刻有碟睇啦。咁呢一隻碟咧，畫質非常之靚嘅，咁聲都靚。咁呢個係一個幾好嘅試機碟嚟嘅，送晒就冇噶啦。咁所以咧，如果有興趣嘅話咧，就早買有碟送，遲買就未必有得嚇。但係唔知遲買會平佢2嚿咧嚇。今日同大家介紹嘅 CXUHD 呢部機咧就 Cambridge Audio 嘅，就介紹到呢度為止啦。咁中意我拍片嘅朋友俾個 like 我啦，未訂閱我 channel 嘅記得訂閱啦。訂閱咗之後咧，記得撳着咗嘅 channel 個鐘仔，咁我有新片出，你第一時間會收到通知。節目未到，其實而家訂緊㗎啦 ，suppose 應該喺美國過緊嚟㗎啦。咁投影機又未到，咁因為呢部機咧就應該係下個月中先至到嘅。
到時話俾你聽睇邊部啦。所有嘢都 hold 住咗喺度咯，我都非常之心急，可以快啲將個 Home Theater 起彈啊！咁啊，希望下次再講 AV 咧係一個好消息俾大家啦。OK， 好，再見啦，拜拜。